大家好，我是港珠，今集呢同大家倾下生活闲话，讲下喺英国嘅伦敦，如果大家住喺呢个地方嘅话，有啲乜嘢唔好？点样讲呢个话题呢？就是我自己呢都经常要去做公干嘅，即係要出差啦，去英国其他地方啦，通常一两个月呢总有一镬嘅。咁啊呢段时间年几两年落嚟呢，其实我去咗唔少地方。咁每次呢有一啲当地嘅人啦，即係听到话，你喺伦敦过嚟，特登过嚟出差呀，咁样佢哋就会好好奇呀，因为一睇个港珠样一知呢就新移民啦，嚟到英国冇耐啦。咁点解你会拣伦敦啊？跟住就 blah blah 呢讲一大堆呢，佢哋唔中意伦敦嘅地方，好似有少少觉得我哋都傻嘅，点解拣伦敦住呢？咁样，所以今集同大家整理一下呢啲嘅讲法啦，即系我从一啲唔同嘅非伦敦人口中去讲，点解呢佢哋唔中意伦敦，点解伦敦呢咁黑人憎啊？咁样，咁如果大家呢系住喺伦敦嘅话咧，大家可以谂下，会唔会你有啲抗辩嘅理由咧？如果唔系嘅，原来你根本上就唔系住喺伦敦嘅，你可以住喺英国其他地方嘅。你又同唔同意以下我会讲嘅啲原因？点解你唔中意住喺伦敦咧？都欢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一下。开始之前卖个广告，记得订阅同埋分享我呢个频道，仲要揿埋隔篱个铃铃，一有新片咧会即刻通知你。多谢晒你嘅支持。开始讲一啲所谓其他地方非伦敦人嘅睇法之前咧，我同大家引述一个嘅民意调查咁啊例子咧，讲大学叫做咧 Queen Mary University of London 啦，咁佢哋咧就系委托 YouGov 呢个民意调查机构咧，喺今年2月嘅时候咧，系曾经做咗一个调查，咁啊访问咗咧1110个嘅伦敦人，话注意啊，呢啲人系伦敦人嚟噶，咁即系在地人啦，佢哋会话佢哋觉得咧，而家伦敦有啲咩咧系越嚟越差，即系佢哋唔中意嘅地方啊，咁有三大项咧系越嚟越衰，所以咧佢哋系觉得啊，伦敦真系唔系咁好嘅地方。第一样嘢咧，最多人拣嘅咧就系话呢个公共医疗，包括 NHS 咧就越嚟越差。咁我唔知点解佢哋会特别强调呢样嘢啦，因为全英国咧大家应该听闻过 NHS 就唔系太好嘅。会唔会就因为咧，伦敦系更加衰咧？会唔会因为人口好多咁，但系咧喺呢度资源咧未必同步增长得好快，咁所以即系喺伦敦系零舍难睇医生，零舍咧难见 GP 啊，咁所以咧就系有成超过三分之二嘅受访者话咧 ，NHS 同埋公共医疗咧系佢哋唔中意啊，越嚟越差嘅一样嘢。第二样咧就系话房屋啊越变越差啦吓，咁啊有 65% 嘅受访者，咁我相信咧部分包括咧就系话嗰个居住成本太贵啦，即系我俾同样俾一磅咧，但我换翻嚟嘅生活嘅质素咧，似乎咧就系比以前差咗，同埋咧可能系比英国嘅其他地方系差，咁所以咧又系有啲唔满意咁样啦吓。而最后一点咧，好多啲嘅伦敦人咧话唔中意咧，就系有成58% 嘅人咧就系话治安咧系变差嘅，呢个我相信都冇得否认噶啦。好多人咧都话喺伦敦咧而家越嚟越觉得唔安全，包括咧喺街会俾人抢嘢啊，甚至咪 stabbing 啊，会唔会有入屋爆窃啊？呢啲咧似乎咧好多人都话越嚟越严重呢个情况，越咧喺伦敦觉得住得唔系太安全，冇乜安全感。咁呢个咧，好自然咧都上咗头三甲啊！咁睇完啲在地嘅伦敦人嘅分享咧，就要讲下一啲咧，我过呢一两年咧去唔同地方咧做公干啊，做出差嘅时候咧，喺啲英国但系伦敦以外嘅人咧，佢哋讲佢哋点解唔中意住喺伦敦？佢哋觉得我唔会住伦敦，原因系跟住讲落去噶吓。咁当然啦，呢个唔系一个好有代表性嘅民意调查啦，我唔系民意调查机构啦。咁只不过就系每次通常都系噶，我去到都会同嗰啲客户啊或者啲合作伙伴啊会倾偈嘅。咁啊，次次咧至少咧可能大家知啦，英国咧做嘢咧头嗰一个钟做嘢咧，可能咧至少咧十分钟都系攞嚟吹水嘅。咁所以咧就倾咗好多呢啲话题，同大家整理一下咧我所理解一啲伦敦以外嘅人唔中意伦敦嘅地方。第一样咧好正常咧，就系 cost of living， 尤其是居住嘅成本啦。伦敦咧出晒名贵嘅，如果大家咧有睇开、听开港珠每个月做嘅楼价指数同埋租金指数咧吓，就会发现每次咧我讲嘅数字通常都会包括一个咧全英国嘅数字，另外一个咧就系伦敦以外嘅数字。点解咧？就因为伦敦咧可以话咧系扯高晒条平均数，无论系楼价又或者租金都好。如果唔计伦敦咧，成个平均数咧会低好多嘅，咁啊出晒名噶啦。所有地方嘅人啊，英国各地嘅人都知道，伦敦咧系楼价系超级贵嘅，好离谱嘅，租金亦都贵吓。即系如果你可以喺伦敦，你只系租到一个两房嘅单位，或者买到个两房嘅单位，喺其他地方咧，可能咧就唔系单位，唔系分成单位噶咯，可能
能是买了同样大小或者同样房数的大屋来的，可能是 terraced， 可能是 semi-detached， 甚至是 detached， 好视乎呢就是你住在哪个地方哪一区的。但整体上来讲呢，如果说你可以用同样价钱在伦敦以外住好一点呢，我相信没人反对。分享一个呢港珠的同事实际例子啦，他以前呢住在 Hertfordshire 的这位同事，咁但係可能佢覺得返工有啲唔方便啦，因為佢一個禮拜呢都唔需要五日返曬嘅，佢至少可能兩三日左右啦會返嚟公司嘅。但可能佢覺得唔係好方便，同埋佢自己呢後生仔嚟㗎，未結婚嘅。咁佢都鍾意呢就係、有時出下去呀，要下朋友呀、咁樣，但係覺得呢為你住其他地方呢就下下呢就好唔方便啦，即係夜晚又唔會太夜啦，又要走啦，即係其他人仲玩緊嘅時候呢佢已經走呀咁。咁所以最後呢佢就諗住呢買呀，喺倫敦買。咁但係呢佢負擔唔起，要佢呢喺倫敦買一個，佢想買一個兩房嘅，咁但係問題呢買 house 呢佢真係買唔起啊，佢話。咁所以最後點樣呢，佢就選擇咗呢買一個兩房嘅 flat 啊，係一個分層單位嚟嘅。咁就變咗呢佢搭車好方便，返工好方便，佢係最近 office 嗰個人嚟嘅，全公司啊。有唔止一個同事係住喺倫敦，但係呢佢係最近 office 嗰、那個，就係、因為呢佢係買得比較市中心啲啊，當然唔係最中心地帶，唔係 zone 1， 唔係 zone 2 咁樣啦，但係都叫方便嘅。咁呢個呢就係、你大家睇到啦，同樣嘅你同一筆錢呢倫敦只能夠買咗兩房，佢都話啦，如果佢喺 Hertfordshire， 佢腳住喺 Hertfordshire 嘅話呢，佢係可以買大啲嘅，可能買到就算係 flat 都可能三房或以上，又或者呢可能呢絕對買到間 house 㗎啦，但係佢而家只能夠住一間 flat。咁當然睇你鍾唔鍾意啦，但係如果客觀嚟睇呢，確實呢度嘅居住成本呢，尤其是樓呢好貴，當然仲有其他嘢啦，譬如生活指數都高㗎，買一樣嘢呢通常都貴少少㗎，唔知點解倫敦就零舍貴㗎。我哋唔好淨係講錢啦，滿身同臭，講下其他嘢啦。另一樣呢，好多我聽到人講嘅點解唔鍾意住倫敦原因呢，就係、因為環境啊，包括呢就係話人多車多又嘈啦，空氣又差啦，另外呢就係綠化嘅空間會少啲啊咁樣。咁當然呢就係就算你自己間屋呢都細啲，咁所以譬如話你可能住喺倫敦以外地方，可能你要享受到自己個前花園後花園啊成，但係倫敦呢有花園呢通常都細一截嘅，咁所以呢有啲人唔鍾意啊。譬如有一次呢我係去到西南英格兰去到做嘢啦，咁遇到位女士呢同佢即係倾开啦，又係啦，即係做正式开会前呢倾下水，倾吹下水，倾下偈咁样。咁佢知道我喺伦敦嚟啦，佢就话哇，佢话我即係听到就话、我唔鍾意，点解呢，我话问佢你咁你住边啦，佢就话呢佢住嘅地方呢係喺一个摊嘅外围，咁嗰个摊已经唔係一个大嘅摊，仲係一个摊嘅外围，咁佢就话呢佢返工都要揸十几廿分钟嘅车，於是成日揸車，而且佢唔係講市區路啊，佢係講嗰啲揸嗰啲 A 路啊，嗰啲已經係比較高速嗰啲，有啲可能行到60啊咁嗰啲，所以其實呢十幾分鐘呢已經係講緊去到好遠好遠㗎啦。咁但係佢話佢鍾意，點解呢，佢就話屋企出嚟呢就係一個好淳朴嘅一個大自然啲嘅環境啊，即係少啲人啊，人口密度少啲，又唔會呢覺得咁多嘈雜啊，咁樣周圍都係樹啊，附近有條河啊，咁行下山下步啦，好開心啊咁樣。我都明㗎，英國呢有一種咁樣嘅叫做田園生活，或者呢係叫做比較呢country life， 比較鄉郊生活呢，有好多人好向往嘅，唔係個個咁羨慕咁鍾意市區嘅生活啦。可能喺大城市住慣嘅，好似香港人咁呢未必係咁諗㗎。好多香港人鍾意要方便，我最緊要就係落街買嘢方便，有娛樂呀，仲有屋企附近有戲院，屋企附近呢有商場行下。即係呢變咗你打風都唔使一擔遮就可以落街買嘢呀，最好係呢啲啦嘛，係咪香港人最鍾意呢種類型嘅居住環境。但係呢度好多人唔係咁諗嘅，佢哋會寧願就覺得我犧牲啲便利性，但係我鍾意嗰個環境呢係舒適，真係居住嘅環境，唔好咁煩囂下。唔需要有咁多買嘢嘅地方，唔需要個商場喺附近，唔需要食嘢好方便，最好呢就係你附近搵唔到鋪頭嘅，你要揸車出去買嘢呀咁先，你會覺得清靜啲，會覺得舒適啲啊，寧靜啲。呢個呢所以佢哋點解唔鍾意倫敦仔呢，呢個原因啦。當然倫敦有啲地方譬如話 Outer London 呢，總有啲地方呢係比較恬靜啲啊，比較可以話簡樸啲嘅生活都一樣有嘅。算港珠自己住喺倫敦，但係都 Outer London 啦。咁其實我嗰、這個都係住宅區，附近都好多綠化地帶啊。咁我啲都係住喺河邊嘅，我自己我由我屋企咧行去泰晤士河畔咧，有時我中意跑步會散步咧，三分鐘嘅啫。喺我屋企行出去，我正常步速啊，即係散步咁樣三分鐘就去到河邊。咁有呢啲地方嘅，但係始終咧就係唔夠多啊。
同埋嗰個比例上唔同啦，即係你啲倫敦呢個地方好容易揾到呢啲咁嘅居住地點嘅嚇，咁所以又係另一個點解啲人唔中意倫敦嘅地方。當然啦，我覺得呢個咧唔係淨係倫敦，其實好多大城市都有情況。你住 Birmingham 啊，你住 Manchester 都會有呢個情況，你都係要住喺遠離嘅市中心好遠嘅地方咧，先至會有舒適嘅生活。但係 overall 嚟講咧，倫敦嘅躲臭咧呢、這個環境呢樣嘢咧，絕對係一個原因。嗱，讲起个躲臭呢一样嘢咧，刚才提过嘅就系罪案呢样嘢咧，一定系臭晒噶啦个名啊，即系伦敦，因为咧无论系你话打劫、爆窃吓、暴力嘅案件啊，嗰样嘢咧，伦敦都系好多嘅，尤其是部分嘅 boroughs 咧，可以话咧，甚至系佢个数字系全国嘅表表姐都可以讲，唔系一个过分嘅讲法嚟嘅，好多人就觉得呢个地方唔知系咪因为啦，人多，经济蓬勃，钱多，咁所以咧自然吸引到好多啲犯罪嘅人嚟呢度揾食。啊，无论系街头抢嘢啊，打劫或者入屋爆嘅吓，会多咗。又或者咧呢度啲人杂啲啊，有啲人就话咧，喂唔系啊，如果你住喺伦敦以外地方嘅，有时你譬如乡郊啲嘅，其实冇乜三宝人，冇乜外人嘅。但系伦敦唔系嘅，你可以咧系住嘅地方咧，周围附近经常有人转啊，即系转邻居啊，即系会搬屋，跟住有多啲唔系英国土生土长嘅人啊，唔知有冇排外情绪啦。但系有啲人会觉得一啲外来嘅人咧系同罪案有啲关系。咁所以人唔中意啊，多多啲外来人嚟到咧吓，唔系英国本地人嘅，可能咧就会令到佢个环境杂啲啊，咁样治安会差啲。咁我唔系完全同意啊，坦白讲，但系佢哋有呢种谂法啦，我只系讲翻佢哋呢种讲法，即系佢哋睇法出嚟啦。咁确实咧，会令到有啲人却步，唔想住喺伦敦。我都完全明白佢哋有呢个谂法嘅，即系点解会有咁嘅睇法。第四点咧就系同车有关啊，就系讲揸车啊，出晒名啊。我有一次咧，我去出差嘅时候咧，咁啊坐的士啦吓，就个的士司机话，原来佢以前咧试过喺伦敦揸 Uber 嘅，但佢后来佢唔中意，佢做咗1年半载住咗呢度之后咧，佢决定咧就搬咗去第度吓，咁啊嗰次应该 Dorset 嗰度啦，咁佢就喺嗰度咧揸的士嘅吓。咁当然比较大啲嘅 town 咧，佢哋喺火车站出边咧，通常都会有 taxi rank，咁你可以接的士啊，咁样即系太细嗰啲镇仔，可能基本上的士都唔多。咁佢做嗰啲啦，咁佢就话咧，我真系咧觉得伦敦揸车好差啊。咁一个职业司机咁讲啊，有可信性啦，因为去好多地方。咁佢就话咧，第一啲路啊窄啦吓，第二咧又有好多车牌两边啦，第三有好多蛊惑的路牌，成日咧错误地入咗咗条路又兜个大圈啊，咁样好麻烦。因为觉得咧，佢完全觉得唔中意喺伦敦揸车，觉得咧即系简直系玩啊，玩你啊，你俾条路玩啊，你俾个交通状况玩啊吓。咁所以佢就话咧，免得过咧，佢都唔会拣去伦敦。就算有时咧，譬如话啲亲友知道佢，喂，你揸车叻，我又需要去伦敦一趟，不如你送我去啦。佢都话有时佢都唔想送啲亲戚朋友去，即系因为呢个原因，就系因为咧就太恐怖啦，伦敦揸车。咁可能我自己就系住喺伦敦，虽然我住喺叫 Outer London，但有时都会揸车去伦敦嘅中心地。但系当然我基本上冇点入 Congestion Zone 嗰度，因为有附加费啦。但系你话去到比较中心地带啲嘅，我都会有噶，周不时都会嘅。咁你问我印象就系、是、都系唔系咁享受嘅，我唔会完全用享受嚟形容咧喺伦敦揸车啊。甚至我有同事咁讲咧，就系话喂，如果你喺伦敦揸车揸掂嘅话咧，去其他地方揸车冇问题噶啦，你技术一定得噶啦。因为咧伦敦都咁麻烦，咁乞人憎嘅嘢，同埋咧附近啲司机好燥噶吓，即系可能喺即系越市中心啲人咧就话咧越急躁啦，越粗鲁啦，揸车咧越系即系唔理其他人嘅感受啊咁样。咁所以咧，伦敦嘅交通咧，我哋讲揸车呢样嘢，绝对系一样咧令人讨厌嘅地方。最后一点想讲咧，就 in general 咧，啲人啊，俾人嘅印象啊，真系嘅话，我唔知点解啦，系咪即系无啦啦咧会俾人哋憎恨啦，无缘无故的恨啊，真系有啲人话咧，我听过就系话佢哋唔中意伦敦人，点解唔中意伦敦人咧？觉得伦敦人就系同我哋唔同咯，伦敦人就系、觉得佢哋好似自己高档啲啊，高斗啲啊，觉得领先一不同啊，觉得佢同我哋唔同啊，咁有一种咧就系、是、好似系咪精英啊，定优越感啊，咁有啲人真系咁同我讲过，佢话唔中意伦敦人嗰种态度，会觉得咧好难同佢相处，觉得好唔舒服啊，你同啲伦敦人倾偈，同啲伦敦人讲嘢啊，咁样，咁唔知系咪呢种就系所谓咧大城市嘅人咧就系、是、一种唔同嘅气质啊，不论好与坏都好啦，例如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台湾啊好。而家都可能少咗咁讲，以前好流行嘅就系话台北啊，台北市嘅人咧，佢哋形容佢哋天龙国嘅，因为咧就觉得台北人咧系零舍村，
啊，零舍有優越感，零舍高鬥，零舍覺得自己勁啲啊，就覺得你其他地方嗰啲人咧，唔知係鄉下佬啊，定係即係譬如南部嗰啲人啦、啊，咁嗰啲佢哋梗係覺得睇你唔起啊咁樣，所以咧，台灣好多人咧就會叫啲台北市嘅人咧就係即係天龍國嘅人啊咁樣，咁有呢種印象，唔知係咪咁啊？所以倫敦你由心知咧，唔知會唔得罪人啦、啊、咁講。我記得以前去香港嘅時候咧，有一套講法嘅，就係話咧，香港島嘅人咧就睇唔起九龍嘅人。九龙嘅人咧又唔中意新界嘅人，唔知系咪啊？即系呢个咧，如果得罪大家咧，讲句唔好意思先啊，或者大家有唔同意见可以讲下。但系我听好多人咁讲，就系佢哋觉得咧，诶，港岛区嘅人零舍高斗嘅，啊，零舍觉得自己唔同嘅，咁唔知点解啦，系咪因为嗰个其实原则上系并沟割让嘅，咁其他嗰啲咧，即系新界啊嗰啲啊租借啦，咁啊，即系有时间街以北嗰啲系即系更加低一等添啊，可能因为咁样咧，所以就会有一种嘅感觉咧，就系觉得。即系零舍高档啲啦，有啲地方嘅人咁，呢、这个都系一啲我听过嘅理由嚟噶。今集咧同大家分享咗五个咧我自己听过好多一啲伦敦以外居住嘅人嘅讲法，点解佢哋唔中意住喺伦敦啊？唔知大家点样睇咧？不论你系住喺伦敦，又或者咧伦敦以外嘅居民咧，都欢迎下面分享下你个人嘅感受同睇法啊！呢啲好个人嘅，冇话对与错，大家倾下偈啦吓，吹下水啦。多谢晒你收睇同收听今集嘅节目，记得订阅同埋分享我呢个频道，仲要揿埋隔篱个铃铃，因为新片咧会即刻通知你。多谢晒你嘅支持，我哋下次再见，拜拜。